大家好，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德亮，歡迎嚟到《委心故事》系列第4個故仔《尋尋記》嘅第3集。社區中心新年佈置啱啱開始，狐狸先生一家帶咗一啲捐贈嘅物資，放咗喺個舊嘅紙皮箱裏邊，帶去社區中心。當佢哋打開呢個紙皮箱嘅時候，一封原本應該響箱底裏邊嘅信，唔知點解出現咗。封信仍然完好無缺，封咗口。信上面寫住俾未來嘅你。狐狸小姐明明記得呢封信係唔應該響今晚會出現嘅噃，但係偏偏就係俾佢而家嘅自己去邀請打開呢一封信。呢一封信亦都將大家帶去同一個嘅提問，就係如果過去唔係包袱，而係一份禮物，我哋要點樣將佢講出嚟，然之後令到大家嘅關係更加密切呢？響社區中心新年佈置啱啱開始，大家都喺度忙住將啲物資放喺唔同地方，同埋佈置個社區中心。台面有一個舊嘅紙箱，紙箱打開咗，裏邊有一啲舊嘅相、護照，同埋一封未拆開嘅信。狐狸小姐見到呢一封信，佢細細聲講：咦，我明明記得佢放咗響個箱嘅最底下噶喎，點解會喺呢度出現嘅？松鼠太太好溫柔咁同佢講：或者封信覺得你已經準備好呢？而狐狸先生亦都望住狐狸小姐，佢話：如果封信係寫俾未來嘅，咁或者今晚就係啱啱好呢個未來呢？其實每一個人嘅過去都係一份嘅禮物。喺呢個房裏邊，大家圍住坐喺度，熒幕上邊寫住故事分享會，我嘅新年。狐狸小姐慢慢拆開佢嗰封信，佢準備去讀呢封嘅信。佢開始讀，封信裏邊係咁寫嘅：如果你睇到呢封信嘅時候，代表你已經唔單止係喺度思念，你仲開始願意講出嚟。喺呢個時候，狐狸太太捉住狐狸小姐嘅手，同佢講：你唔需要一次讀完晒成封信，今晚只要講一句已經好足夠㗎喇。松鼠先生亦都同意，佢話一句就能夠讓我哋揾到你㗎喇。咁跟住其他嘅朋友就輪流嘅去分享一件佢哋記得嘅呢個新年嘅小事。喺呢度，樹熊對於新年都好好奇，佢攞住一張紅紙，眼睛發亮，旁邊亦都好多嘅顏色筆啊、貼紙等等咁。樹熊話：我從來都冇過年，但係我鍾意紅色，俾人覺得好溫暖。咁松鼠仔就成世遞咗個紅色嘅貼紙俾樹熊，同佢講：咁你想唔想做一個利是啊？呢個係你第一個利是嚟嘅喎。嗱，不過咧就唔使放錢嘅，放一啲祝福就可以㗎喇。咁樹熊聽到之後好開心，不過佢又會話：可以咩？我驚我做得唔啱喎。而松鼠太太就話啦：只要你願意嘗試，就已經可以㗎喇。
另一邊，熊貓鄰居亦都出現啦。熊貓爺爺攞住一份嘅年糕，而熊貓仔就將呢個年糕分到唔同嘅細嘅包裝，等佢哋可以分俾唔同嘅鄰居。熊貓爺爺話啦：我哋過年通常都好平靜嘅，不過每年都會做年糕去送俾我哋嘅鄰居嘅。狐狸太太聞到呢個年糕嘅香味，咁佢話：安靜聽起嚟都好舒服喎。咁你哋喺安靜裏邊會做啲咩嘅咧？咁熊貓仔就話啦：我哋會睇下舊年有啲咩做得唔好咯，然之後嘗試將佢修補翻，做得好啲，就好似啲年糕咁，我哋蒸得啱啱好噶啦。而松鼠先生就諗啦，原來慢慢都係一種祝福嚟嘅噃。浣熊都係由一個好遠嘅地方嚟。浣熊爸爸攞住一啲小嘅吊飾、楓葉啊、紅繩啊等，而浣熊仔就攞住一啲地圖嘅貼紙，將一個屋企呢個貼紙貼向佢心口嘅位置。浣熊爸爸話啦：我哋響好遠嘅地方嚟，啱啱嚟到嘅時候都覺得好似少咗啲嘢咁。後嚟我哋決定每年都做一個新嘅儀式，將想念寫響卡片上邊，然之後就掛響門口。浣熊仔都講：咁樣諗屋企嘅話，我哋就唔會俾呢個思念咧吞噬咗，反而呢個思念就會變成咗一盞小嘅燈，俾我哋覺得溫暖。而狐狸先生聽到佢哋咁講，就喺度諗，將想念變咗一盞燈都幾好喎。到咗故事分享時間，投影片上邊寫住我最驚啲乜嘢啦，我想念啲乜嘢啦，我而家喺度學緊啲乜嘢啦咁。狐狸小姐深深嘅吸咗口氣，佢話：我哋以前好怕人哋唔明我哋啲嘢咯，但係而家我覺得分享係最好嘅。而樹熊都講：我可能未必明晒你所講嘅所有嘢，但係我諗我明你嘅感受嘅。而熊貓爺爺就講啦：你講嘅嗰種驚，我都明白㗎。就算安靜嘅人都會驚㗎。狐狸太太細細聲講：你而家唔喺度考試，你係將禮物打開緊。柯德勒話：人嘅價值唔係在於被理解幾多，而係在於佢願意為社區貢獻幾多。而正向心理學亦都講，當我哋將經驗講成為故事，情緒就更加容易被安放。當故事俾人聽見嘅時候，連結就開始發生㗎喇。狐狸先生講，每一種文化嘅記憶都令到呢一度更加豐富。咁就等我哋一齊築起一個多元化嘅新年啦。而且你唔需要一定係講得好完美嘅，只係要講得真就夠㗎喇。而松鼠先生都諗，原來被聽見唔係奢侈，呢種係家嘅感覺。到咗夜晚，狐狸先生一家淨係討論緊新年新做法，諗下點樣將傳統嘅元素重新嘅組合。而狐狸小姐亦都喺呢個時候將嗰封寫俾自己未來嘅信放返向一個嘅透明資料夾裏邊。個資料夾上面寫住我
講咗出嚟啦。其實柯德勒講，你唔係孤單嘅，你嘅故仔係會揾到願意聽嘅人嘅。下一集我哋睇下狐狸先生一家點樣去創新佢呢個嘅新年，因為傳統係可以成為回憶嘅負擔，不過佢亦都可以係創新嘅起點嚟嘅。咁佢哋會點樣創新呢？我哋下一集再睇下。我係你嘅輔導心理學家多德亮。